大家好啊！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親子教育課程第3課。希望呢套課程對你有幫助，亦開始試下新嘅方法教你哋嘅子女。覺得做人父母困難，好多人都係咁諗嘅。幾年前，英國首相布萊爾喺在職嗰陣咧，登咗篇文章，佢話做人父母真係仲難過做首相嘅。希望佢嘅說話安慰到你啊！作為父母，最難受嘅係小朋友好細個就識得揾藉口啊！我個仔3歲嗰陣喺屋企隔離間幼稚園度返學前班喎。有一日，老師拖住佢隻手嚟我哋屋企，表情非常緊張啊！佢話我個仔有啲嘢塞住咗個鼻，但係唔知係乜嘢嚟噃。見到咁，我當時嬲到出唔到聲啊！因為個仔上星期先同一個小朋友塞咗粒果仁入佢哋嘅鼻嗰度喎。我同學校老師都話過佢咁樣係好危險㗎。我好驚佢唔小心索咗啖氣，令嗰嚿嘢塞得仲實啲添啊！所以即刻入去攞個鉗仔出嚟咯。我太太佢啦，最後鉗咗粒好大粒嘅啡色嘅三樓出嚟。我大聲鬧個仔啊！點解塞咗粒瘤入個鼻哥度？佢話佢冇咁做啊！咁我就問翻佢啦。如果咁粒瘤點會走入個鼻度㗎？阿仔諗都唔諗就答我哋話係佢自己跌落個鼻度噶。唔好因為小朋友多多藉口就由得佢哋亂嚟啊！今堂呢，我哋想講嘅主題就係定一個界線，幫小朋友做正確嘅選擇。首先要講嘅咧就係點解要設立界線。有啲人以為啊，只要仔女知道有人錫佢哋就足夠啦。聖經嘅箴言就指引我哋話，若果愛小孩就要謹慎咁管教佢，所以我哋必須要設立界線。愛同管教係分唔開嘅，亦都冇乜嘢矛盾。唔設立界線俾小朋友係會害咗佢哋嘅，因為小朋友大個之後會以為可以為所欲為，而且佢哋會以為有佢先至有呢一個世界，會變得自我中心嘅。前幾日我睇到一條所謂嘅幼兒產權法。如果我中意嘅係我嘅，如果喺我手上係我嘅，如果我睇到先係我嘅，如果睇起上嚟似係我嘅係我嘅，如果本來你玩緊但係放低咗，自然就會變成我嘅。如果壞咗係你嘅。父母必須要一而再再而三教導小朋友唔好咁樣做。3歲定80，細個就變成咁，將來大個甚至老，佢哋都可能唔會改變嘅。父母必須由細到大都要教佢哋咩界線唔可以超越，咩可以做，乜嘢唔可以做嘅。當教導小朋友分辨乜嘢係友善同埋自私嘅行為呢，佢哋就喺度學習緊點樣做人，學識為自己所做嘅嘢負責，亦都係學識點樣建立健全嘅人際關係。我成日教啲學生要有規矩，要守規則。譬如有一次上堂踢波，佢哋都中意踢波。我嘅重點呢係講守規則。我話冇任何規矩，落場踢2分鐘，踢咗都冇10秒，就有學生跌親，佢投訴犯規喎，我就話冇規則喎。佢起身執翻起個波，繼續踢，大家都追住佢同埋個波。當時場面好混亂，然後我就叫停，同佢哋講跟球例踢2分鐘呢。事後我問佢哋2場波究竟有咩分別呢？佢哋終於都明白，規則係令遊戲變得好玩，而唔係限制你，咁就可以享受遊戲啦。嗰次令到我更加明白規矩同紀律嘅重要。大家要知道，無條件愛子女，同埋為佢哋嘅行為制定適當嘅界線，可以為小朋友嘅發展同埋成長打一個好好嘅基礎嘅。愛同埋界線嘅結合，令小朋友學識點樣去尊重人。尊重係人生裏邊好重要嘅一環。呢個就要靠父母做榜樣，喺屋企以身作則啦。我哋對尊重人嘅態度，當然係會大大影響小朋友對尊重人嘅睇法啦。比如我哋唔尊敬佢哋學校嘅校長或者係老師，講一啲批評佢哋嘅說話，或者唔尊重佢哋，當然就冇辦法教啲小朋友學識尊重佢哋。小朋友當然要識得尊重人啦，好似係父母啊、學校老師，定因話係喺街上嘅警察或者係鋪頭老闆，尊敬師長呢樣嘢係好重要嘅。今日社會有個隱憂，係而家啲父母唔識得灌輸小朋友呢一個觀念，好多小朋友並唔尊敬學校嘅老師，唔尊重社會上有能力嘅人，結果就冇辦法正常同健全咁喺呢個社會度生活。
我哋除咗教導小朋友尊敬他人之外，都要話俾佢哋知，如果有人濫用權力嘅話，佢哋係要講出嚟㗎。而家好多小朋友並唔明白，識得尊重人係人生裏邊好重要同係必須嘅一環，咁樣就導致老師同其他長輩好難去維持秩序啦。我好希望啲父母平時可以跟規矩同埋紀律咁去做，跟時間表。小朋友喺學校適應得更好。我哋喺學校係先生，又似做人哋父母。我必須教學生要守規矩，同埋準時返學，要準時上堂。但係有啲學生喺屋企平時都唔會咁做嘅，咁我哋做先生嘅就好難教噶啦。如果小朋友冇規冇矩，就會覺得好難遵守學校生活嘅方法同校規。特別係覺得喺學校上堂係好難投入，同埋好難專心上堂聽書，因為佢哋已經習慣咗照自己嘅意思去做，習慣想做乜嘢就做乜嘢。呢個呢，係因為父母好多時都唔同小朋友講，唔係樣樣都可以為所欲為嘅。從體驗人生嘅角度嚟睇，或者咁樣冇問題，但係呢，喺人與人嘅社會入邊，我哋唔可以孤立離群嘅，係需要喺團體裏邊去長大，而呢啲規矩係絕對有必要嘅。父母唔應該逃避管教子女嘅。管教呢個字意思係學習，當中包含訓練、引導、教導、解釋正確嘅生活方式，同時亦都包含糾正喎。有時亦要為錯誤嘅行為面對後果或者懲罰。以下呢首詩可以睇到，作為父母要設立界線係有幾難。呢首詩話：我因為愛你，先會問你要去邊，同邊個去，幾多點返嚟。我因為愛你，足以令我就算買得起，都要你自己儲錢嚟買單車。我因為愛你，先會叫你將咬咗一啖嘅朱古力還返俾人，同要你承認係你偷嘅。我因為愛你，先會俾你睇見我心痛、失望同眼淚。我因為愛你，先會俾你跌倒同受傷。最重要嘅係你好嬲我，但因為愛你，我仲講得到唔得。呢啲都係最艱難嘅掙扎。我慶幸我贏咗，因為到最後你都贏咗。做父母嘅有時覺得好難講唔好，同埋好難定小朋友嘅界線。如果你係單親家庭或者做人後父後母，可能就更難。我哋都需要確信為家庭生活同小朋友定界線有乜嘢好處，無論係屋企定係學校。學校有道牆，我哋本來可以爬上去，其實而家唔可以，因為老師話咁做太危險啊！每次我哋走到上去，啲媽咪就會話翻落嚟唔好啊！有次我自己爬上棚架上邊啊，哦，仲有一次爬上冰洞度啊。你爸爸會點講啊？佢話：你唔好再爬上棚架度啦，就算同朋友都唔得啊，仲有冰洞都一樣啊。但係爸爸俾我爬多一次，因為我想爬一次上個棚架度，但係冰洞就唔得啦。佢話危險喎。有一次，我打爛爸爸支紅酒，啲紅酒滴晒落張奶白色嘅地氈上面啊！佢好惡咁鬧我。係啊。我哋嗰日想去買籃球卡，媽媽話唔俾，只可以禮拜三同禮拜六先可以去。有次我同家姐喺廚房入面玩緊，媽媽就叫我出返去，跟住我冇理佢，跟住我仲同家姐一齊走嚟走去，跟住家姐推開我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冇為意。結果我隻手踭就撞到個花樽跌咗落地，跟住我驚到走咗去啦。你父母定咗好多規矩㗎。係啊，佢哋想我哋安全啊。係啊。佢哋想知道界線嘅底線喺邊。事實上，佢哋中意有一致嘅定位，設立得好會令佢哋有安全感。小朋友會不斷嘗試去衝擊呢條界線，睇下呢條界線會唔會有所動搖。如果界線唔清晰，小朋友就冇安全感啦。記得有位女士以小朋友走吊橋嚟做比喻，冇規矩就好似小朋友走吊橋嘅時候，手上冇嘢握住喺手一樣。我覺得呢個比喻得好好。
令我明白規矩好重要，可以俾小朋友有安全感。我諗可以咁樣講，界線係非常關鍵。咁可以令教導有成效同保護子女嘅安全。我哋會確定小朋友明白界線定位去到邊。如果佢哋繼續跨越定位，咁樣我哋會俾3次機會。如果繼續犯錯，就會根據年紀罰坐幾多分鐘咁。呢個方法好有效。定界線最重要嘅就係要切實執行。我哋成日聽父母威脅話，返咗屋企唔可以咁樣。如果你再犯一次，我就會咁樣。但係小朋友唔止犯一次，而係一而再、再而三咁犯錯，但係唔使受任何懲罰。所以定位雖然重要，切實執行就更加重要啦。我唔想做我唔應該做嘅事，因為做咗就會俾人罰。比如成個禮拜唔俾我食糖，或者其他懲罰，我就唔想咁樣俾人罰啊！家長有時好難對界線做到一致嘅定位嘅，呢個可能係最難嘅一個範疇啊！我仲記得好清楚，我曾經搞到自己好攰啊，同埋好失敗啊，因為我哋有個小朋友有段時間好中意蝦其他小朋友，而另一個小朋友呢，就係夜晚唔中意上床瞓覺啊！有啲家長同我哋講話，佢最想同小朋友做朋友，但係其實小朋友需要父母做返父母，父母冇得取代，佢哋要肩負起一個責任，確保界線係運作良好。我哋嘅長遠目標係小朋友應該自己設立界線，由父母為小朋友設立界線，到小朋友為自己設立界線，由父母掌控到自己掌控，呢個係漸進嘅過程。跟住嘅問題係設立界線有咩方向？有2種極端好危險嘅，一種係嚴厲到令小朋友完全冇晒自由，唔顧佢哋嘅諗法，而家長執行嘅時候淨係識得恐嚇。另一種極端就係放任子女，等佢哋想做乜嘢就可以做乜嘢。講下我自己，大家都知道我哋要經常為設立嘅界線做反省。有時我諗，我係咪太過放縱佢哋，搞到同人食飯都冇禮貌呢？我擔心我咁樣會害咗佢哋，所以我又會用啲嚴厲嘅教法。跟住我又諗，弊啦，我係咪太嚴厲呢？我咁樣真係會整死佢哋嘅。於是又放遠啦。我後來發現，應該將界線定喺呢2種極端之間。我哋並唔係喺度走鋼線啊，並唔係行每一步都會影響佢哋未來嘅幸福嘅。用一條大路嚟形容比較好，我哋可以自由規劃前面嘅道路，然後要自信咁去執行自己嘅決定。冇2個家庭嘅教法係一模一樣嘅，有啲會用呢種教法，有啲會用嗰種教法，係需要平衡嘅。我哋發現呢個圖可以幫到我哋明白有愛又有界線嘅重要同埋成效。水平線代表我哋對待子女嘅做法有幾咁嚴格，而垂直線代表我哋對佢哋表現咗幾多嘅愛。教養仔女有4種模式，第一種係喺右下角嘅呢一種，冇乜溫情又唔嚴厲，呢種父母好疏於教導，冇乜愛心亦冇乜規矩，佢哋嘅小朋友好容易被忽略，亦得唔到父母嘅關注，通常就會變得放縱同冇安全感。每種家庭都有可能有疏於教養嘅父母，無論你係有錢定係冇錢。喺疏於教養嘅家庭長大嘅子女，容易自信不足，甚至會導致自我毀滅，同有反社會行為。第2種模式呢係左下角，呢種家長通常好嚴厲，有好多界線，但係好少表達愛。簡單啲嚟講，呢種就係獨裁式嘅教育。家長會嚴厲設定界線，但係唔同子女商量，亦都唔聽意見。子女會覺得父母成日同佢哋作對，怨恨嬲怒會屈喺心度，等到一脫離父母嘅掌控，可能佢哋就會有反社會嘅行為㗎喇。第3種模式喺右上角，呢種家長好愛錫佢哋嘅子女，但係就唔識設立界線，呢種叫做放縱式教育。啲細路多數被縱壞同自我中心，中意點就點。通常呢啲小朋友好難接受他人唔將焦點放喺佢身上，導致缺乏自律。
大個之後，佢哋比較容易染上毒癮或者酒癮嘅。最後第4種模式係我哋形容佢係權威性嘅教育，同獨裁教育有好大嘅分別。呢啲小朋友會明白家長好錫自己，但係亦清楚界線嘅設立同埋會堅守。呢種教育既溫暖又嚴格，有愛亦有規矩，係理想嘅教育模式。教出嚟嘅小朋友會有安全感，知道自己喺家庭喺社會所扮演嘅角色。佢哋知道自己好特別，但唔會一直得到其他人嘅注意。咁做會幫助家長唔會以小朋友做中心，咁樣唔單止對小朋友，對家庭都有益㗎。呢種教子女嘅教育方式，結合咗愛同限制嘅方法，會培養出大多數父母想喺小朋友身上睇到嘅特質，幫助佢哋成熟，建立良好嘅人際關係。有時啲父母會覺得親切同嚴厲係背道而馳，只可以兩者取其一。其實咁樣係錯嘅。只要你嘗試喺小朋友身上實行，你就會知道嚴厲係唔會影響你同佢哋愛嘅關係。有好多時候，我哋好嚴格咁堅守界線，小朋友反而會感覺更多愛同安全。所以我哋千祈唔好害怕嚴格要求小朋友堅守界線。反而呢啲嘢會令佢哋感到更多嘅愛，呢啲係值得嘅。唔好害怕小朋友覺得你哋唔愛佢，因為唔會發生。我哋要舉2個假設嘅例子，解釋唔同教育模式實際上嘅做法。第一個例子係只有10歲嘅查理，佢想租一套15歲先至可以睇嘅 DVD， 因為好多朋友都睇緊。疏於管教嘅家長會俾佢睇，甚至由得佢自己喺房度睇。或者根本就唔知佢睇緊啲乜嘢嘢。如果係獨裁式教育嘅家長會好嬲，同以後都唔再俾佢租 DVD。喺放任態度嘅父母會受唔住小朋友嘅懇求，就答應咗。權威性嘅父母會話唔得，仲會講明點解，然後揀部更加適合嘅 DVD 俾佢睇。第2個例子係4歲嘅安妮，佢喺公園度搶咗萊拉手上嘅波嚟玩，而佢都只係得4歲啫。獨裁式教育嘅家長會即刻鬧佢：你快啲過嚟！你要即刻俾翻個波人哋。放任教育嘅父母相信只會笑住望住安妮，同由得佢想點就點，唔會教訓佢或者講啲乜嘢。疏於教育嘅父母根本唔知道發生咩事，因為佢哋仲可能喺旁邊講緊電話。權柄教育嘅父母會話：個波係萊拉嘅喎，我知道你想玩，但係你要有禮貌咁問人哋可唔可以俾你玩喎。最後呢個例子係經常發生嘅，地點係喺公共場所。啲小朋友好中意喺度挑戰我哋，家長應該預先諗點樣反應。當小朋友挑戰界線嗰陣，千祈唔好手足無措。父母必須要知道小朋友係一定會考驗你哋嘅。有個爸爸買咗隻貓仔，諗住俾啲小朋友，翻去之前佢就放咗隻貓入去個箱入邊。佢要啲小朋友一排排好，其中最細嘅細女大概係4歲左右啦。爸爸同佢哋講解要點樣養呢隻貓。佢話：你哋可以抱佢，你哋可以摸佢，或者係輪流咁餵佢，但係就絕對唔可以稱起佢條尾嘅。每個小朋友都好清楚咁岌晒頭嘅，包括最細嗰個女。爸爸就以為佢哋真係明白晒，於是就將隻貓由個箱度抱出嚟擺喺地下嗰度。點知個細女就衝上去就稱住隻貓嗰條尾。我見到嗰隻貓直頭眼都凸埋，直頭係想飆咗出嚟嘅咁樣。嗰隻貓一定係頭暈轉向。咁代表乜嘢呢？佢會話：其實爹哋你講嘅嘢我已經係非常清楚，你講得好好噶啦。因為我想睇下你到底講嘅呢啲界線有幾咁重要。呢個時刻好緊要嘅。小朋友其實想睇睇爸爸究竟有啲乜嘢反應，好重要嘅，唔好令個女失望。由小朋友細個嗰陣，我哋開始設立界線，佢就開始好快學識啊。但係無論咩時候開始都唔算遲㗎。我哋鼓勵你就由而家開始定規矩同埋底線，教導小朋友有乜嘢行為係啱嘅，有啲乜嘢行為係錯嘅。小朋友唔係一出世就明呢啲道理嘅，佢哋需要學習，而我哋就要教。所以我哋要點樣定界線呢？先嚟講下我哋嘅小朋友仲細嗰陣，我哋用嘅方法呢，就係分辨啱同埋唔啱嘅觀念啦。要小朋友識得分對與錯，首先父母要講清楚乜嘢係做得，乜嘢嘢係唔做得，仲要清楚舉例講明邊啲唔做得，例如亂拋食物、扯人頭髮同打其他細路等等。就算2歲嘅細路都有能力明白呢啲道理嘅。
然後佢哋就會學識兩種行為係有唔同嘅後果，同埋負上唔同嘅責任。好快佢哋就會發現一種後果係好嘅，另一種係唔好嘅後果啊！佢哋亦會學到要為自己嘅行為嚟到負責，呢啲係佢哋嘅選擇。舉一個例子啊，我哋叫小朋友唔好將啲玩具掉嚟掉去。如果佢繼續做，我哋會話：你再係咁做，仲繼續掉啲玩具，就要罰錯噶啦。如果佢選擇唔再掉，我哋就要讚下佢喎，做得好喎，咁就乖啦。小朋友如果唔聽，就要佢體會做錯選擇係要受懲罰嘅。例如要罰錯，去諗下自己做錯啲乜嘢啦。了解對與錯選擇嘅觀念，對小朋友好有幫助㗎，尤其係對學緊守規矩同學緊分對錯嘅小朋友添。對錯選擇嘅觀念好重要，亦會令小朋友覺得自己有選擇權。我同仔女突然唔再有衝突，因為佢哋知道自己可以選擇做啱嘅或者做錯嘅事，選擇權都喺佢哋手上。我成日都話呢個係你揀嘅，希望你會作出最好嘅選擇。佢哋通常都會作出最好嘅選擇㗎，我就可以同佢哋講，呢個唔係我哋想你揀嘅，而係你自己揀嘅，你自己都識得揀嘅。做錯選擇係需要承擔後果，但係做啱嘅選擇亦都要獎下佢哋。最好嘅獎勵係通過說話讚下佢哋，話佢哋做得啱。如果小朋友做得啱，俾獎勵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多數喺口頭上肯定佢，等佢哋知道自己做啱咗，父母會好高興佢哋咁樣做，肯定佢哋對小朋友係好大嘅鼓勵。你可以話你做得好好啊，揀咗正確嘅選擇，真係好叻啊！表揚小朋友嘅正確行為對佢哋好有幫助。譬如話，沖完涼話起身就起身，好乖喎，咁我哋有更多時間睇故事書啦。又或者多謝你打俾我，話我知你安全到咗朋友嘅屋企。我哋肯讚小朋友做得啱，佢哋以後就會做得更加好。但係有啲持續咗好耐嘅問題，咁額外嘅獎勵就會有幫助啦。記得班尼4歲嗰陣，每日由幼稚園返到屋企，就會將佢衣櫃入邊嘅衫通通攞晒出嚟試，然後掉到周圍都係喎。佢間房每晚都好似打風咁樣。後來我哋做咗一張表，只要佢喺沖涼前將佢嘅衫放返好，就可以得到一粒星星。當累積到一排嘅星星之後，就可以得到獎勵。但係佢未必日日都攞到星星㗎喎。我覺得呢個做法好有幫助啊！喺幾個禮拜之後，佢嘅問題就改善咗啦。訓練班尼要識得將啲衫放返好嘅同時呢，如果其他子女行為上做啱咗選擇，都要攞到星星，咁樣先至係會公平嘅。佢哋細啲嗰陣，呢個方法好有效。我哋喺旁邊放個玻璃樽，將貝殼粉油到五顏六色，目標係裝滿佢。如果佢哋乖做得好，就可以攞到貝殼粉。樽上會用圖或者字寫咗裝滿後嘅獎勵。如果請保姆嚟照顧小朋友嘅話，呢個方法好有用㗎。我哋可以對小朋友講，如果玻璃樽滿咗或者係裝一半，但係目標要合理，唔好定太難達到嘅目標啊。我哋呢，夜晚或者第二日返嚟，如果滿咗就會有獎。呢個方法好有用，因為佢哋會聽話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會用俾星星嘅方式嚟鼓勵㗎。係啊，唔同嘅年紀咧，就用唔同嘅獎勵嚟鼓勵佢哋。第二個幫我哋設定界線嘅原則就係要識得揀討論嘅地方啦。我哋要決定邊啲事重要，邊啲事冇咁重要，先做得到冇咁囉嗦，唔可能乜嘢都管。有時小朋友扭計發脾氣，可能係有一定嘅原因嘅。由4個字母組合嘅 HOT 好易記，佢代表4種小朋友扭計發脾氣嘅行為嘅成因。H 代表肚餓，小朋友啱啱放學返嚟，通常係最麻煩，佢哋好容易同人拗頸啊、嘈交啊等等。其實細心啲就會發現佢哋只係肚餓，如果提早食飯或者俾少少嘢佢食先，佢哋嘅行為就會改善啦。A 代表焦慮或者憤怒，
擔心或者憤怒會導致小朋友扭計㗎。我哋要知道咩事困擾佢哋，有可能佢哋只係喺度消化緊啲感受。有時瞓覺之前同佢哋傾下偈，講出安慰舒緩下佢哋嘅感受，咁樣做法係會改善佢哋嘅行為嘅。 L 係代表寂寞，我哋要問下小朋友需唔需要我哋陪佢、關注佢、擁抱同鼓勵呢？記得有個媽媽同我哋講，佢6歲嘅仔有一日放學翻嚟，心情好差，佢發現到唔妥咧，就攬住佢同佢傾偈，而傾咗冇幾耐，結果小朋友心情就慢慢平復，之後就已經冇晒事。後來講翻，原來嗰日學校冇人同佢玩，佢好寂寞，佢只係需要填滿佢感情嘅槽。仲有 T 代表攰，返學對小朋友嚟講係好攰嘅一件事嚟，放學返嚟好容易發脾氣㗎。同樣地，去朋友屋企過夜，亦都容易變得脾氣暴躁。有啲小朋友同好多人喺一齊之後，會覺得好攰㗎，結果就會影響到佢哋嘅行為啦。佢哋或者只係需要休息返一陣，或者提早瞓覺咁就得㗎啦。當然，道理同我哋大人一樣，我哋都應該問自己係唔係肚餓啊、焦慮、寂寞或者攰呢？我哋都需要反省自己對小朋友嘅壞行為有冇反應過敏呢？我嘅仔女細個嗰陣，我發覺當我攰同埋憂慮嗰陣，好容易會反應過敏，好容易唔耐煩啦，發佢哋脾氣啦。其實佢哋嘅行為係唔應該受到咁樣嘅對待㗎。我哋明白咗飢餓、焦慮、寂寞同疲倦對小朋友嘅影響，對我哋好有幫助。去了解我哋嘅6歲仔，每次我哋發現佢唔開心或者係好憂慮嘅時間，通常都係就嚟要返學，聽日要返學嘅時候，咁佢就會好扭計㗎啦。最後我哋發現原來都只係呢個原因，所以我哋而家知道點樣做啦。唔夠精神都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嚟嘅。如果小朋友冇準時上床瞓覺嘅，咁樣佢哋就冇充足嘅睡眠，個結果就係去到夜晚就好容易唔聽話噶啦。有時可以稍為寬鬆一啲都有幫助嘅，唔好只係用嚴格嚟到管教小朋友啊。係啊，我哋會稍為溫柔一啲，咁樣對小朋友講。大家而家都餓㗎啦，係嚟食啲嘢，飲杯茶，重新開始去了解 hold 嘅影響，係可以幫助父母溫柔一啲。設立界線嘅第3個原則係分辨佢哋嘅行為係出於幼稚定係唔聽話呢？小朋友唔聽話係你叫咗佢，而佢就明知故犯。例如你明明話佢知有個氹，佢就偏偏要踩落去喎。又例如明明到咗瞓覺嘅時間，講埋晚安㗎啦，佢仲係唔肯上床瞓覺，又或者睇電視啦，唔準係都要睇喎。探朋友明明已經好夜啦，仲唔肯返屋企。相反，幼稚就係小朋友嘅本性做幼稚嘅事，有問題出現係在所難免嘅。小朋友唔係成熟嘅大人，我哋唔應該期待佢好似大人一樣。所以唔同年齡嘅小朋友會有唔同程度嘅幼稚行為嘅。例如想攞牛奶，但係隻手唔夠長，結果倒瀉晒喺啲早餐度；玩具留喺屋外淋雨，整到好污糟；又或者整爛啲衫啊，將濕毛巾掉喺床上啊。如果識得區分啲行為係幼稚定係唔聽話，咁樣係好有幫助嘅。小朋友唔聽話呢，就要管教，係佢能力唔夠嘅話，就要幫下佢。作為父母嘅，要隨住小朋友嘅年齡而改變處理嘅態度。3歲嗰陣嘅幼稚行為，到咗7歲就算係大意㗎啦。因為到咗7歲，實知道唔可以將濕毛巾擺床嗰度。如果係3歲嘅，就當佢唔識咯。我諗一定要識分自然定係幼稚，或者係刻意唔聽話嘅行為。咁喺教育方面對我哋係好有幫助㗎，因為你可能會為一啲事而嬲，譬如話小朋友開車門撞到樹啦，又或者每次食飯都會倒瀉水、整濕地板等等。其實咁樣係佢哋自然會有嘅行為嚟㗎，總會有意外發生㗎嘛，所以我哋唔應該因為呢啲行為就激氣㗎。你要知道呢啲小朋友會有嘅幼稚行為，你都要知道有啲行為係故意嘅，
你如果能夠區分到呢兩種行為，咁樣對教育係好有幫助㗎。所以設立界線嘅第三個原則係分辨係唔係自然嘅幼稚行為。第四個原則係要保持有幽默感。幽默會大大咁影響成家人嘅氣氛，所以唔好因為有爭拗而令氣氛太緊張。喺小朋友聽唔到嘅情況下，同伴侶或者其他家長分享下佢哋嘅趣事啊！管教嘅時候幽默一啲，可以令設立界線呢件事變得輕鬆同埋容易，對父母同小朋友都係嘅。而家一齊睇下手冊上有關嘅問題啊！